身，佢死喺十字架上面，代我哋死啊！代我哋死。死咗之後咁點咧？佢仲勁，大家咁都做唔到啦。3日之後復活喎，真係俾佢玩晒。3日之後復活，升天，上埋天堂，等緊我哋咁樣樣。其實咧，我哋點樣可以將我哋呢種咁唔開心嘅生命、咁唔開心、咁冇意義嘅生命，我哋點可以扭轉佢咧？好簡單，就係你信耶穌。信耶穌，將耶穌擺喺你嘅心裏邊，放喺心裏邊，成為你嘅主宰啊！等你咁混亂、咁唔開心嘅生命交俾神啊，交俾上帝，上帝就會幫你過一個好有意義嘅人生，好豐盛嘅人生。我有一首歌咧，真係想同大家去分享下。咁呢首歌咧都好有意思嘅。我好想咧，即係大家即係去聽呢首歌嘅時候啦，都諗下你自己嗰個人生啊，你自己人生。有啲乜嘢係曾經真係好唔開心過？你好困難，你唔知點樣冇出路啊！覺得冇出路啊！咁樣樣，你去諗下，例如啲咩嚇？我覺得例如啦嚇，可以留意下啲歌詞，望唔到企起身望下，我哋視頻太高啊！人生只不過是個夢，無方向、無意義、沒內容，貧窮或富足結局都一樣相同，如炊煙飄散埋在糞土中，茫茫人海找一快樂美夢。無傷痛，無怨恨，沒淚容。流浪在世間試圖找絢爛彩虹，但千山走遍仍未見影蹤。直到一天，我在塵世尋着你，彷徨空虛，悄然消失遠飛。是我畢生的福氣，如黑夜盡頭重現晨曦。在那一天，我在塵世尋着你，從前孤單，我從此不記起。你似盼望承諾，這愛永沒盡期。灰色人生變成絕美。我想大家咧，即係去試下眯埋眼，即係去藍灰色嘅時候，你覺得好辛苦，我過唔到，冇人幫到你。其實上帝嘅愛已經喺呢附近。上帝等緊我哋，等我哋去攞呢份嘅愛。得啦，你仲喺你嘅電筒嚟，呢個光神會見到呢個光，有冇人願意咧？仲喺你嘅電筒，唔使你隔呢個㗎，係你自己決定嚟㗎，你自己嘅決定嚟㗎。就喺呢個燈光，就表示你願意接受呢一份嘅禮物。喺燈光上面寫住耶穌愛你，耶穌真係愛你。你願意嘅時候，耶穌就喺你心裏邊。我就喺個幻覺嗰度。相信好啊，不如你出嚟好唔好啊？點解唔叫我哋出嚟？你叫咩名啊？我叫蘇。阿蘇你好。咁咧，我都見到你都頭先雖然冇着燈，但我見到你都願意即係舉手話，我都好想信。其實可能有好多人都仲係諗緊，唔想着燈，因為覺得好似好怕醜，好尷尬。唔緊要，如果你願意嘅話咧，我一齊就去有祈禱啊！
祈禱就係將你個心意話俾神聽，你願意接受呢份禮物。好簡單嘅啫，我講一句，阿蘇同你願意接受嘅呢份禮物嘅人一齊去講。我講一句，大家講一句，有聲無聲都可以嘅，好唔好啊？我哋眯埋眼，眯埋眼，我哋願意嘅就可以開聲祈禱位。主耶穌，主耶穌，我認罪，我認罪，我犯過好多錯，我犯過好多錯，求你赦免我嘅罪，求你赦免我嘅罪，我願意接受你呢份禮物，我願意接受你呢份嘅禮物，將我咁混亂嘅人生將我咁混亂嘅人生交託於你，交託於你，我願意我願意接受你，接受你成為我個人嘅救主，成為我個人嘅救主，求你賜俾我求你賜俾我一個有意義嘅人生。一個有意義嘅人生。以上祈禱，以上祈禱，奉主耶穌奉主耶穌名字祈求，名字祈求。阿門。好啦，每一個祈禱嘅朋友，其實你做咗祈禱之後咧，你已經成為咗基督徒噶啦。耶穌已經在咗你嘅心裏邊噶啦，你就經歷到人生嗰種豐盛、有意義嘅生命。呢間咧，我哋呢個廣場，我哋散開咗之後咧，我哋有啲弟兄姊妹想同你去傾下偈嘅，傾下呢個信仰究竟有幾好、幾正、幾有意義。點解我哋留低去傾下呢個嘅信仰，好唔好啊？算好多謝你牧師。好，唔使多謝。咁我哋點解我哋有弟兄姊妹同你傾嘅時候都要留低咯喎？好，多謝晒。阿蘇啊，你做乜嘢啊？